該。哇，乜咁耐㗎？等死人啦！有冇搞錯啊？塞車啊嘛。Eddie，最近乜咁醒啊？仲要六合彩啊？我睇佢圖咗古井啊，真啊！黐線，咪講笑啦。跳舞啦！方生，有電話揾你。哦，對唔住啊，我聽個電話先。煩㗎。黑媽媽點解唔着燈啫？我坐樹嗰陣個天未黑。你咪瞓先咯，使咩等我啫？又飲咁多酒啦？邊個等你喎？一日最衰個周太啦，我都係要走噶啦。點知佢話輸咗錢，係都要拉住我，唔俾我走，夾硬要我打多4圈。周太頭先打個電話嚟話3缺1啦，你唔使喺我面前講大話，你再是。你今年都唔係細噶啦，你自己做過啲咩事啊？你自己要負責任啊！你咁講係咩意思啊？你自己諗下啦。你而家即係話我喺出邊搞3搞4咯喎？我有咁講過咩？點解有頂帽喺度？又幾啱戴喎！點解要俾我戴啊？點解要俾我戴啊？係。咁急揾我咩事啊？今次弊啦，我哋嘅事俾佢知道咗。佢？我老公啊嘛。咁咪仲好，可以向佢攤牌啦。唔得啊！唔得？點解啊？我今朝無意中聽到佢同人講電話，佢話佢得唔到嘅嘢，最多大家拍兩散嘅啫。佢仲話而家條氣好唔順，一定要報復。你究竟講咩啫？
你咁都唔明？佢而家要殺我哋兩個啊！你唔係講笑啊嘛？我邊度仲有心情同你講笑啊？佢呢個人我好了解，講得出就做得到嘅。咁我哋應該點做就好呢？而家只有一條路，先下手為強。喂 Eddie 啊，你考慮清楚未啊？到而家都仲唔決定，唔通我哋等死咩？好啦，我識做。我老公嗰間新昌建築公司喺尖沙咀中心商業大廈11樓，大廈裏面嘅保安設施係非常之嚴密，每晚9點半之前，所有職員必須離開，否則一閂咗大閘就禁止任何人出入㗎喇。我老公通常每晚喺公司逗留至8點幾先至走嘅，所以最好就喺呢個時候落手。如果由前門入去，恐怕會俾保安人員截查，露出馬腳，所以只能夠由後門貨 lift 上去。你要記住啊，9點半之前一定要離開。
喂，Joyce，係啊，點啊？得啦，我搞掂啦，我殺死咗佢啦。咁有冇人見到你啊？冇，一切比我預料中更加順利。喺電話裏邊講唔係幾方便，見面先講啦。哦，好，喺邊度見啊？大角咀碼頭。好啦。咦？點解新窗裏邊仲有光嘅？啊？
咩唔出奇啫？啲光係喺董事長個房度透出嚟嘅，呢個老細成日係咁噶啦，唔使理佢嘅，行啦。1928啊！19啊？係啊，9號蚊啲喎。咁先有分頭啊！馬幾好嘅，人衰啲啫。你買埋我份啦。喂，嗰啲咁耐仲未上嚟㗎？係喎。乜搞錯啊？做乜鬼嘅？等下嚟啊！喂，你哋做咩啊？喺度等啲咯。啊，行落去啦。吓？行過去啊？係啊，我啱至上嚟啫喎。唔係點啊？喺度等佢啊！真係麻煩嘅。成日都係咁。快啲啊！11樓新昌建築公司發現可疑人物啦！快啲派伙計封鎖通道啦！各單位注意，11樓新昌建築公司發現有可疑人物，請大家加強保安，立即封鎖各通道，截查可疑人物。發現有可疑人物啦！你過去嗰邊夾住啊！喂 ，Control Center， 我係1088啊！我而家同埋2個伙計喺2樓貨 lift 口啊！唔該你開門啦。Control Center， 唔該你閂門啦。你2個喺第度玩啦。一個出色嘅警務人員啊，一定要有豐富嘅人生經驗。唔係我作大啊！如果一個人俾我立過咧，我馬上可以判斷佢嘅性別、年齡、職業。
甚至佢個心喺度諗緊乜嘢我都知，走唔過我雙眼嘅。嚟嚟，嗱，呢兩個細細粒14、15歲，即係時下嗰啲靚妹仔啊！嗱，呢個啊頭髮短短，黑黑實實，就係嗰啲大丸仔啊！哦，嗱，呢個水蛇腰、火鉗腳，成個水上鳳凰格啊！我而家考下你，呢啲係咩料？失分遠赴咯。你估佢而家想點？跳海？咁你應該識做咯。小姐，你等人啊？就算俾男人滾大咗個肚啊，咁都好閒啫。唉，最緊要睇開啲，一定可以解決嘅。你千祈唔好咁笨，害人跳海啊！黐線！喂，黐線都唔使自殺噶，點解我點極你都唔明噶？嗱，你而家好走啦，如果再唔走，我叫差人拉你噶。哼，好心唔得好報啊！而家唔係你拉我，係我要拉你，你有咩權拉我翻去？你又當？算啦算啦。咩算啊？我要拉你翻去，行啊嘛！哇，架車正喎，佢掟個靚彎咯。上車，哇，有型喎，開篷喎，得啦。喂，攤住佢啦。攞多時啊！得啊，數手啦。唉，咪嘈啦，掂唔掂啊？唔掂我落車等我嚟啊！清晒晒啊！喂，又話點等我嚟啊？咁嘈晒，喂，等我嚟啊！再試下，得唔得㗎？得啦，快啲。好啦，得啦，喂，好啊，喂，向前啦，乜你噴頭㗎？係咪嘈啊？沙灘那坡塘細沙，仿似太陽在腳下，在腳下。沙灘裏一個他，身體語言在説話，在説話。踏落去，扭下，他的尖腰會講話，句句恐懼佳句驅走我牽掛。小姐你好嘛？喂，溝女喎，音樂佢咁大份，頂唔頂得順啊？跟住集面你啊！我就錫晒你㗎啦！我唔去咧，做咩唔去啫？我哋講好。萬一有咩事點算喎？有咩事咪錫搏咯。你話咩話？唔係，我話想搏啊！喂，唔會妹仔，唔好聽佢氹啊！佢專登佢。Lucy啊，唔好走啦！喂，死婆啊佬，你夠稱啊，打佢啊！哎呀，嗰個我女阿玲啊！切，而家女大女世界啊！㗎啦我怕佢俾人呃咗啊嘛！你係講呃緊我咯？啊，邊個剪？做咩啊？龜手咁做緊做咩？大佬，你阻住條路啊！我要揾食㗎。嘈打你啊！濕你啦！哦，差佬啊！係喎，死埋啦佬，算你好彩啦！走！黐線，你勁死飛仔啊！死又知飛啊！落間車嚟啊！三豬等你㗎。點啊？打唔通定冇人聽啊？又話打俾老公，又話打俾律師，呢個時候冇理由冇人聽啊！如果冇人嚟擔保，你就要喺度休息噶啦。
邊個？我係差人，快啲開門。咩事啊？你係方生係嘛？啊，開門至講。我又冇犯事，做咩要拉我啊？你聽清楚，我而家懷疑你同一單命案有關，要解釋嘅翻差館至講。喂，開門啦，做咩啊？開門啊！快啲！等我做翻件好事啊！慳飯。嗰單跳樓有冇料到啊？冇啊，我看監話乜都睇唔到啊。我而家叉住多你一條罪，破壞政府公物。喂，你眼光光冇咩啊？我唔識佢噶，坐啊！我真係唔識佢噶。叫你坐啊，聽唔聽到啊？你乖乖地將琴晚案發經過詳詳細細講出嚟。如果你肯合作，俾我多啲方便，我咪俾你少啲麻煩。Good morning, sir. 你哋阿頭咧， I don't know, sir. 有冇搞錯啊？而家幾多點啊？佢返嚟叫我嚟見我。Yes, sir. 黃 Sir， 幾時裝咗冷氣啊？思思，啊！隻死狗咁唔好瞓啊，嗌極都唔聽係嘛？乖乖地唔好嘈啊！嗱，思思，同我睇住架車，我唔帶得你入去噶，唔係隻死鬼嚟揸營，話雜差房變養狗場噶啦，知道嗎？唔好嘈啊！嗱，細佬，而家你唔合作，等陣你就後悔。Come in。阿頭，早晨。呢排見得鬼多啊！阿頭啊，呢條友尋晚，何太，皇上，咦，乜你會喺度嘅？我特警雙龍，咩事啊，謝頭？師姐翻嚟叫佢即刻嚟見我，俾佢接我兩棍。係。何太，真係唔好意思喎，佢哋有啲誤會啫，你可以走啦。哦，唔該。請。何太，你唔走得住。
黃 Sir，我而家帶你去認人房，你都識得好啊，係唔係一陣就知。阿文啊，最緊要驗清楚啊！好啦，咁多位大佬，唔該翻出去先嚇。我哋啲伙計要做嘢嚇，唔好意思，係請翻出去先。係唔好意思啊，唔好意思。一有報告就話俾我聽啊，因為子民對呢件案好重要㗎。好啊。唔該企埋一邊啊。何太，何太，唔好咁啊，啲啊！唔好太傷心啊。黃 Sir，根據現場嘅判斷，死者係身中2刀，致命嘅原因可能係流血過多。至於詳細嘅情形，我翻去化驗過先知。唔該。唔使。你係點樣發現死者㗎？大約9點鐘到，我返到嚟公司就見到董事長死咗喺度啦。何太，我一接到你嘅電話就即刻趕嚟，而家咩環境啊？對唔住，你唔可以入去嘅。我係何生嘅法律顧問。高仲田律師，呢位阿 Sir 未請教。江夏王，人人都叫我黃 Sir 嘅，我係隸屬九龍總部兇殺組，編號係167。黃 Sir，如果你想知道更多何生嘅資料，我可以提供俾你。做咩你面色唔差嘅？我個心到而家仲卜卜跳，你摸下，頭先我幾乎露咗馬腳。我咪又喺正話認人房嗰度嚇到我鼻哥窿都冇肉啊！究竟點？尋晚班游之飛偷咗我架車去，搞出咗人命。人捉到未啊？未啊！我出嚟都係自己簽保嘅咋。咁警方冇懷疑我哋啊？點會呢？我做得乾手淨腳噶嘛。啲人拍錯門啫。奸夫淫婦，你們之所作所為，無法無天，天理迢迢，疏而不漏。犯罪證據已落在我手中，殺人填命事關重大，見自即晚8時正在飛龍酒樓一談。咁我哋而家點算啊？你今晚去唔去見佢啫？我一定要見。你要小心啲喎。我識做噶啦。阿頭，尋晚嗰班游之飛搞出人命嗰單嘢，同姓方嗰條友仔冇乜關係噶。正如佢所講嘅，佢架車係俾人偷，咁查起上嚟都幾頭痛。
頭痛？哼，頭痛得過何生嗰單命案？我哋一啲線索都冇，而且殺人動機未明，都幾難埋手。黃 Sir，哦，梁 Sir，有料到啊？係啊，根據我化驗得翻嚟嘅報告，死者致命嘅原因係胸前嗰刀深入心臟，引致破壞心機能而死啊。至於背後嘅第二刀係相隔半小時，最奇怪嘅呢，淨係得背後嗰刀有指紋啫。唔該，梁 Sir。唔好理咁多啊！你哋去檔案部同我查呢單嘢，一有料到即刻同我搲佢翻嚟。 Yes sir，黃 Sir，佢係聯邦私家偵探社陳生，呢位黃 Sir。啊，黃 Sir，係你好嘛？陳生佢話得啦，請你跟我過嚟。好啊，黃 Sir，我係何新先生生前聘請嘅私家偵探，係調查佢太太嘅。請。不過啲資料我俾晒何生啦。而家剩得呢張相，你睇下有冇用？請坐。好啊。請上樓上啦。嗰條曲街咩環境啊？唔知喎。咁咪即係賣唔到啦。嗱，我哋在光，佢在黑，咁點啊？你驚佢唔蒲頭咩？你定啲啦。我埋台講數多過你食飯啦，定啲。兄弟，唔該借個火洗下。唔該晒。兄弟，等人啊？係啊。過嗰邊坐啊！爸爸，爸爸，啦，我哋嚟咗啦。對唔住啊，乖仔啊，我哋去大間食啦。點解呀？咁麻煩㗎？唔好問咁多啦，行啦。請問邊位係方生啊，林 Sir，嗰律師喺房入邊等緊你哋啊，請入去。嚟，入去。林 Sir 佢哋嚟咗啦。係，咁多位請坐啊。換個環境，慢慢嗲咧。好，喂，兄弟。哦，得。原來你呢條仆街做嘅，你想食人隻居啊？既然你哋冇誠意，咁咪算啦。今日唔掂都要掂噶啦。
留翻你哋去魚蛋檔揾魚蛋妹啦。靚仔，想同阿叔玩嘢啊？有事慢慢講啊！驚啊！你以為人多就得噶啦咩？我俾埋支炮仔你啊，都唔敢賴我啊！救命啊！打劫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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啊！我哋係差人，有咩錯？咪走！再救我出嚟！王 Sir，我係九龍總部反黑組伙計。頭先嘅經過係點㗎？我同班伙計喺度食緊飯，聽見有人嗌打劫，就衝出嚟睇見小姐拎住支槍，我哋表露身份，但係佢唔聽，我哋就逼住開槍啦。哇！個事主咧？我哋上返嚟就揾唔到佢啦。王 Sir， 乜要勞煩到你親自出馬？郭律師，乜你都喺度啊？我同班伙計喺度食飯啫，你都飲翻杯啊？你即係潤我啫，我而家踢晒腳，點得閒啊？咁我唔阻你啦噃。點啊？搞掂未啊？點？我爭啲俾人搞掂啊！真啊！你知唔知勒索我哋嗰個係邊個啊？原來係你老公間寫字樓嗰個大廈護衛員。我睇你老公心下嗰把刀，一定係佢經手嘅。點會呢？佢咁做係為咗咩啊？咁你問到我啦。我睇佢今次約我出嚟，唔單止係為錢咁簡單。其中一定有警棍。咦，我究竟講咩啫？唔好講咁多，快啲返屋企執埋啲嘢，聽朝一早離開香港啦。咁點得啫？點解唔得啊？你以為去九龍塘咩？話走就走。如果我出咗事啊，我唔掂，你都唔掂噶。喂，打電話俾邊個啊？訂機位喎。
唔通行落去咩？做咩唔肯啫？食唔食啊？唔食。靚，疑神疑鬼。你點做嘢㗎？咁都俾佢走甩嘅？我明明塞咗支槍俾佢噶嘛，點知佢啊？唔使講啦，一啲用都冇。高生，做咩啊？驚我少你㗎？哦，唔係，喂，你啊？佢而家喺邊度啊？佢瞓到好似死豬咁。嗱，你聽住，一陣依照我吩咐去做。好，我知啦。我發夢俾人追殺。做咩你？冇嘢啊。你瞓啦，我翻去執啲嘢先啊。
你做咩啊？頭先真係有人想殺我，係咯？你做咩翻嚟？我架車熄咗火，翻嚟揾你幫手嘛。你着翻件衫先，我帶你去一個安全啲嘅地方。呢個地盤丟空咗好耐㗎啦，你暫時喺度避一避先啦。冇法啦，馬死落地行。哇，幾寸厚！喂，進！你冇事啊嘛？冇事，你想連我都炸死埋啊？我擔心會俾佢哋走甩咋。你睇下，我已經安排好晒。警方一定以為殺你老公嗰兩個兇手畏罪自殺。我哋以後可以火燒旗杆長嘆。坐穩啦！Guys!
喂，你條懵佬啊！你唔好死住啊！點解你要三番四次殺我啊？喂喂，點解唔出聲啊？嗰條聲佬係 George 咩人啊？你答我啦！答我啊！答我啊！喂，嗱，呢杯最後成嘅。成嘅。其實我咁錫你，你老公都死得眼閉啦。以後唔准你再提起佢。啊，講起你個死鬼老公，唔知好嬲你又定好笑提佢？以為偷影啲咁嘅相，就可以阻止我哋喺埋一齊。遺書，本人何新，年56，前妻辭世10載，續言中靈。向相恩愛，為國近期有異，世家追查之下，洞悉實情，與原任職本公司之法律顧問高仲田律師，私下有染，更懷謀財害命之陰謀。我頭先有冇窒你？你使乜咁怒氣啊？你要搞清楚，我係你大佬。No， 你唔係我大佬，你係我阿 head 啫。Attention！ Shoot at east! Shoot at east! Shoot at east! Relax！ 俾你咁玩法，我黃拋旗探長以後仲使出嚟撈嘅？哼！你隻死鬼啊！你自己玩埋佢啦！你做咩啊？你睇唔到嘅咩？係嘅，係幾重㗎，除低係舒服啲。坐低慢慢講啊。任啦，你成日想話奶稿種田，你知啦，呢個律師好麻煩噶嘛。憑你呢張相，點夠資料做佢啊？如果你仲唔拉人啊，遲早斬多單命案嘅啫。其實盛放嗰條友嫌疑最大，點解仲唔拉佢返嚟？而家至發覺遲唔遲啲啊！你放心啦，我實拉到佢嘅。我最擔心嘅就係揾翻嚟係條鹹魚咋。我唔理咁多，俾多1個禮拜你，你搞掂佢。
喂，入邊嗰個啊，正一黐線佬嚟㗎！尋日到而家10幾個鐘頭，又唔食飯，又唔飲水。我仲見佢啊喺張紙度寫住咧咩自殺啊、自首啊、尋仇啊咁啊！你話佢係咪黐線㗎？係咪啊？嘿，或者人哋係嗰啲電視台啊、電影公司啊嗰啲新浪潮編劇都未定咧。唉，佢個樣點似喎？我睇佢啊都唔方係好人啊，真啊！而比方亞倫現年約26歲，身高1.76，群仔你睇下個電視。等身材髮，最後出現嗰陣係身穿橫間 T 恤、哎呀，白褲真係呀，任何有關人發現真係佢啊！快啲打電話啦，快啲啦，即刻打電話報警啊！就係國際新聞。係啊，偉群公寓啊，你哋即刻派人嚟啦！係。有班萬寶路。喂，煙啊！萬寶路啊，先生。先生啊，煙啊！嗱，你睇住啊！上啊！哎呀，點解會有隻狗㗎？哎呀，死啦！佢怕咁嘅㗎阿 Sir 喺入邊咋？入邊啊！喂，你帶佢去啦。我？哎呀，我唔制。係啊，乜你咁㗎？你去啦！哎呀，你夠膽你去啦！真係啊！可以入得去啦。呢喺最後嗰間啊，你自己入去啦。嗱，俾條鎖匙你啦。嗱，你自己去啦嚇。咪喐啊！咪走！唉，呢條友走甩咗添，你哋收隊先啊！咪住，志剛同阿勝留喺度，我要喺現場收集資料。明明喺度㗎，點解唔見到佢咧？係啦，奇啦點解咧？入嚟。高律師啊，全部職員已經喺會議室等緊嘞噃，唔知有咩事呢？過2日我要去瑞士，所以我高律師係嘛？係你唔知我係邊個咩？係邊位啊？邊位？我係方亞倫啊！你發夢都估唔到咧，我仲未死啊！仲有，你派嚟嗰條爛攤都未死，佢仲將你啲衰嘢爆晒出嚟。我哋已經報咗串啦，今日下晝你籌唔足200萬現錢啊！我哋係出面整死你哋奸夫淫婦！先生啊，你揾高律師係咪啊？係啊。請你等陣啦。誒，先生啊，嗱，我警告你啊，如果你唔守信用，係你自己攞嚟衰咋。喂，叫咗你喺會議室等我噶嘛？高律師，咩事咁唔開心啊？黃 Sir， 乜係你啊？請坐。唔使客氣。高律師，有一件令你更唔開心嘅事話俾你聽。哦？
有個電話報案話你同何生嘅死有關喎。黃 Sir， 你真係識講笑啦。哦，大碌個頭食唔慣。高律師，我呢次嚟係要公事公辦，唔該你將啲旅行證件交出嚟。喂 Joyce 啊，我係 Philip 啊。你而家喺邊度啫？正話有差佬嚟過，扣留咗我啲旅行證件啊！我知，你點知啊？你唔好問咁多住啊。頭先 Eddie 啱啱打電話嚟勒索200萬現金啊！不過未死嘅咩？你聽住啊，你即刻帶住多少錢送去大埔道嗰間鬼屋度敷衍住佢先啦。我唔去啊！你唔使怕嘅，跟住我就會到噶啦。呢次我一定要佢釘蓋。咁少玩我啊！嚇！你突然間要咁多現錢，叫我邊度揾喎？我知啦，你哋梗係匯晒啲錢去外國，想走佬去嘆世界，係咪？係咪？係咪啊？係咪啊？你個賤人都算毒啦！利用我殺死你老公，就嫁禍俾我，搞到我周身蟻，之後仲想炸死我同懵佬滅口。我有邊樣比唔上嗰個斯文敗類啊？佢有型啲啊？佢功夫好咩？佢勁過我咩？嚇！你想點啊？你做咩啊？做乜嘢？我提醒你睇下，係邊個勁？你癲咗啊？癲？你講得一啲都冇錯。如果我唔係癲啊，點會俾你點到抬抬令啊？今日仲夠膽嚟見我？我睇下你點做！放開我！放手唔好埋嚟啊！唔好埋嚟啊！你要錢，我俾你啊！要幾多？乜你以為我同埋你一齊，淨係為咗錢咩？唔通唔係咩？係，就算我係啊，咁嗰條仆街佢又何嘗唔係啫？你估佢真係愛你啊？你估佢係羅賓漢啊？佢唔會嚟救你噶啦！方生，乜你咁睇小我啊？乜你咁遲先嚟噶？我差啲俾佢嚇死啊！唔使驚，我從來唔打冇把握嘅仗，而且仲有2個生口喺度，我點會唔嚟啊？哦，想殺人滅口添啊！叻仔，套句我哋法律上嘅術語，就係不留犯罪證據。
你都算命硬，次次都俾你走甩。今次我睇你點走至得。你好好打咩？打我啊！點解唔打？啊？江律師，咪係你啊！你啊笑得過啦，爭啲俾你玩死。不入虎穴，焉得虎子啊！套據我哋警方嘅術語，呢啲就係現場證據。唔好亂嚟啊！唔好亂嚟啊！唔係我做瓜佢㗎。咪埋嚟啊！哎呀！開車！江仲田，你個死仆街！二匪係坐住黃蛇架車，向住西南。唔使追啦，佢走唔甩嘅。
嗯？咁就家屬謝禮，我哋又功德圓滿啦。嗱，呢個故事就係教訓我哋，做人最緊要唔好貪。好似我咁，做探長咪算咯，做到警司又點啫？咪一樣日招吓。嗱，好似條鬼，大家坐。黃探長，恭喜你，呢啲獎章我送俾你，喺我喺福克蘭戰役死唔去得返嚟嘅，希望你好好地保存佢。Thank you, sir。你哋慢慢傾。Yes sir。阿頭啊，正嘢啊，執到寶喎。你執啊！我要告你！